講起話要翻去前世，大家可能咧都會有一個印象係好似啲鬼鬼神神啊，或者好似有啲驚嘅嘢咁樣。所以今集咧我就要將呢啲誤區解開，除咗同大家解釋乜嘢叫做前世回溯之外，亦都會話俾大家聽點樣翻到去前世幫今世嘅自己做療癒。因為前世回溯咧幫我解開咗一啲我一路都解決唔到嘅問題，佢係其中一種我覺得好有效嘅療癒，有效到我做完好多次之後，我係自己走咗去學，而且當我去學咗，然後幫人哋做之後咧，亦都解決咗好多人嘅煩惱。但係前世回溯確實唔係每一個人都適合做，因為真係有一啲情況咧，我係會拒絕一啲人嘅。呢兩集除咗會話俾大家聽點解我會拒絕佢哋之外，亦都會同大家詳細介紹前世回溯嘅整個過程，同埋呢一種療癒可以幫到啲乜嘢狀況，咁又有啲咩人係適合同埋唔適合做嘅呢？大家記住兩集都要睇到最後啦。大家喺開始之前記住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嗰個鐘仔，當有新片嘅時候咧，你哋就會即刻知道噶啦。另外記住 follow 埋我嘅 IG 啊，喺 IG 嗰度咧每日都會有新嘅 story， 無論係關於水晶顯化或者一啲能量嘅議題，都會喺嗰度同大家分享嘅。Oh My Crystal 嗰個 IG 咧，其實好似一個資料庫咁，大家可以上去睇下，有多啲資料傍身啊嘛。另外多謝大家嘅支持，喺9月6號咧，我會喺 Airside 嗰度咧去主持靜心伸展頌缽音療工作坊。呢一個活動係由 Manulife 同 Airside 聯合舉辦嘅 Longevity and Wellbeing Fest 樂活節奏健康節入面其中一個課堂。我個課堂咧喺一開始嘅時候，好快已經50個位完全滿晒啦。但係咧，大家仍然可以去睇下呢一個活動裏面其他教練嘅課堂，因為喺呢一個活動入邊咧有好多其他嘅星級教練同埋療癒師啦，可以幫助大家去提升身心健康。喺未來當我有其他活動同埋一啲最新動向咧，我都會喺 YouTube 同埋 IG 同大家分享嘅，所以大家多多留意啦。好啦，咁啊翻嚟今日嘅主題，前世回溯究竟係一回咩事呢？佢又點樣曾經喺我生命裏面幫助我好多呢？首先，前世回溯 past life regression 又叫生命回溯，咁有啲人咧就淨係叫佢做回溯 regression 嘅啫。其實呢一個療癒就係由療癒師帶我哋翻去以前我哋曾經嘅一世，呢一世咧未必係啱我哋嘅上一世嚟嘅，可能係好多世之前。咁我哋咧喺嗰一世嗰度咧可以睇到我哋係一個咩人啦，我哋有啲咩嘢經歷啦，同埋最重要係嗰一世有啲乜嘢係影響緊而家嘅我哋。點解有啲人咧淨係叫佢做回溯，唔叫佢做前世回溯呢？因為有一啲時候我哋翻到去嘅咧未必係前世嚟嘅，可能係我哋今世喺好細個嘅時候，可能係一啲場景，但係喺我哋嘅顯意識裏面已經係唔記得咗噶啦。本身呢件事呢，我係冇特別好深入咁樣了解過就去做，因為係人哋幫我做，咁我覺得試下係冇乜所謂嘅。但係翻去前世嘅呢樣嘢呢，即係對於我一個喺中國亞洲文化長大嘅人嚟講呢，成件事個了解同我有啲唔同，因為喺我嘅認知入面啦，了解下前世就係俾個時辰八字一啲師傅啦，然之後佢去睇下啲三世書，再去話俾我聽我前世係做啲乜嘢啊，係啲咩人啊，咁點解同今世有啲咩關係啊咁樣噶嘛。但係點知咧係完全唔係呢一回事嚟嘅。首先呢個療癒師即係個 past life regressionist 咧，佢會幫我進入一個好放鬆嘅狀態，然後咧去到一個位咧會連接我自己嘅高我。咁喺呢度解釋下咩叫高我先啊。大家唔知有冇聽過呢個字 higher self？higher self 咧其實都係我哋自己嘅一部分嚟嘅。呢一部分嘅我哋咧同我哋經歷咗好多世，因為呢一部分嘅我知道咗我咁多世以嚟發生過啲乜嘢事，所以佢係比而家大家肉眼見到嘅呢一個我，或者我而家感受自己嘅呢一個我係有更加多嘅智慧，亦都有更加多嘅資料。咁呢一部分嘅我即係高我啦，就會帶翻我去我以前曾經嘅一世啦，然後喺嗰度了解我嗰一世嘅狀況。因為咧根據前世回溯嘅學說啦，我哋喺嚟到呢一世之前咧，其實係經歷咗好多世嘅，所以我哋翻到去嗰一世咧，都基本上就係一個同我哋而家唔同年代、唔同時期嘅一個環境啦。而且因為經歷咗咁多世，所以咧我哋需要資料嗰一世未必係啱嗰一世嚟嘅。而我自己去幫人做前世回溯，或者人哋幫我做咧，好多時咧都係嗰啲古代場景，所以我估咧就未必係
啱啱過世。咁喺個過程裏面咧，就會一路聽住療癒師嘅引導，然後咧又真係會翻去一世，見到自己喺一個唔同嘅場景，着住唔同嘅衫。我今世係女性啦，咁我翻去嗰一世，我可能係一個男性，我可能係一個細路仔，我可能係一位長者，然後我會以第一身嘅感受去睇翻嗰一世我經歷嘅事情，我係一個乜嘢嘅人，可能仲有我自己嘅家庭狀況啦，又或者我身邊有啲乜嘢嘅人。最重要嘅係我哋係會睇翻嗰一世自己係點樣死嘅。講到呢度，大家可能覺得哇好驚啊，會死啊咁樣，但係咧我可以同大家保證呢件事咧係唔驚嘅，同埋咧就算我哋係點樣死得舒服或者唔舒服都好，其實呢件事已經係發生咗噶啦。所以咧我哋唔會真係有好似我哋想象死亡嗰陣時真係好驚啊、恐懼啊，或者甚至有身體上面嘅痛嘅呢啲感覺嘅。經歷翻唔同嘅事情或者死亡嗰一刻，當然係會有一啲情緒啦。有啲人咧可能身體上面咧都有好輕微嘅感覺，但係一定係唔係激烈嘅感覺嚟嘅。咁喺個過程裏面，可能有啲人會喊啦，有啲人就會都幾開心啦，因為覺得自己走得幾舒服。但係佢絕對唔係一個辛苦或者驚嘅過程嚟嘅。然後我哋會去同上一世嘅自己去對話，我哋會去了解嗰一世嘅經歷對於我哋而家呢一世有啲乜嘢影響，或者我哋呢一世可能有一啲阻礙，會唔會係關嗰一世事呢？有啲朋友咧做前世回溯嘅目的咧係真係有一啲事情咧好想解決嘅。咁通常佢哋咧喺嗰一世都會揾到一啲答案，又或者有啲狀況係我哋對一啲事情係完全冇方向嘅。咁做完前世回溯嘅時候咧，好多朋友亦都話翻俾我聽，亦都對啲事情係多咗方向，知道點行啦。咁同前世嘅自己對完話之後咧，我哋亦都會同一啲前世同今世都識得嘅人對話。例如而家我哋識佢嘅，可能我哋前世嗰陣時咧已經係遇過佢噶啦，又或者未必係一個人嚟嘅，因為我試過做過一啲個案咧係寵物嚟嘅。今世隻貓咧係佢前世隻狗，我哋會揾翻前世同呢啲我哋識嘅人嘅關係，佢哋嘅前世同今世嘅連結係啲乜嘢，然後我哋會睇翻我哋嘅關係，分開相遇或者中間發生過嘅事情，再睇下同前世嘅關係係啲乜嘢。做完晒我以上講嘅一堆嘢之後咧，咁我哋會有一個過程係做一啲療癒嘅，就即係咧好似令到前世影響緊我哋嘅一啲嘢，我哋好似用一把鉸剪剪咗條繩咁樣，咁剪完之後，當然前世嘅事情就唔會再影響我哋啦。仲有一個好處就係咧，如果嗰一件事係唔止發生過一世嘅，即係可能喺我哋嘅其他世入邊都有類似嘅經歷，咁當佢剪斷呢條繩嘅時候咧，係可以一次過剪埋，一次過療癒晒嘅。例如有啲人好怕水，原來揾到佢一啲原因係可能喺一世入邊係有經歷過遇溺或者係遇溺身亡嘅事情。咁當我哋喺嗰一世療癒咗佢同水或者遇溺呢一件事之後，同時如果佢有其他世都係有試過遇溺嘅，咁我哋都會係療癒咗佢噶啦。咁喺今世嘅現實生活中咧，佢就會有機會開始慢慢冇咁怕水啦。除咗我啱啱講嗰個例子，即係怕水之外，咁仲適合有啲咩人做呢？例如有一啲人喺佢嘅生命入面無緣無故對一啲事情好反感，或者有好恐懼嘅感覺，而呢一啲事情咧喺佢嘅意識裏面係揾唔到原因嘅，又或者佢喺佢嘅生命入面發現佢同某一啲人啦或者事情棘住咗，可能係同金錢或者事業嘅關係啦，又或者係同伴侶啊、父母啊、兄弟姊妹嘅關係，又或者係佢老闆或者一個同事。呢啲情況咧，通常除咗同童年或者原生家庭係有關係之外，亦都有機會咧係同前世有關嘅。不過喺我嘅學說咧，如果係真係同原生家庭有關嘅話咧，因為原生家庭嗰個配置嗰個成個組合係我哋一出世就有，唔係我哋揀噶嘛。咁其實好大機會咧係同前世發生過嘅事有關，就係因為前世經歷嘅種種或者發生過嘅事，所以要令到我哋嘅原生家庭有咁樣嘅配置，然後今世就會經歷某一啲嘅難題。咁喺我做過嘅個案入面咧，其實嗰啲範圍都好廣嘅，唔一定係個案主咧有一個好特別嘅問題或者係好特定嘅嘢要過嚟去解決嘅，即係例如佢未必一定係問點解我同阿仔嘅關係會咁差，可能佢成日都覺得事業上邊唔太順利，點樣可以去清除咗一啲嘅阻礙，令到事業順利啲呢？即係就可能係好似上一世有啲乜嘢阻住咗我哋而家嘅呢一世，所以會令到我哋能量打交。咁呢啲案例咧，我準備咗幾個喺下集同大家分享，但係而家首先分享咗我自己嘅親身經歷先。
其實如果前世回溯咧，用一個簡單啲嘅字嚟形容咧，其實真係好似催眠咁樣嘅，即係好似將我哋潛意識裡面嘅一啲記憶，就好似上世遺留嘅帶翻落嚟今世嘅記憶咁攞翻出嚟。但係呢度咧要講一下先，因為催眠呢件事咧，同我哋平時咧睇戲嘅催眠咧係都幾大分別嘅。其實唔係好似我哋睇戲咁樣俾人催眠完之後，我哋唔知道發生啲乜嘢事，會俾人控制咗啊，思想會俾人植入咗啲乜嘢，完完全全唔係咁樣嘅。喺做前世回溯嘅整個過程入面咧，我哋成個人咧係一路會同療癒師對話嘅，亦都唔係喺一個瞓着嘅狀態，因為要一路講住嘢嘛，所以其實係完全唔可以瞓着噶，而自己亦都係會好清楚發生嘅咩事，對周圍嘅聲音咧係完全聽到晒嘅。但係好得意嘅就係咧，我做過都唔少次嘅前世回溯啦，但係其實到而家咧，我淨係記得嘅咧係2次嘅啫，而且咧嗰啲記憶係好模糊嘅，即係記得大概係點嘅啫，詳細情況係唔記得嘅。有一次點解係記得咧？係因為我最近有一次被做前世回溯嘅時候，我又翻到去嗰一世，所以我先記得原來自己之前做過前世回溯係嚟過呢一度。如果平時咧係有帶有意識嘅我咧，其實係完全唔記得。咁當然我亦都冇特別去諗或者特別去記低啦，因為我覺得做完呢一啲嘅療癒咧，即係可以繼續生活，即係可以好 move on，唔需要特別記住。好啦，咁喺我嘅前世回溯入面發生咩事呢？首先俾啲背景資料大家先。喺好多年前呢，我係一個好冇安全感嘅人嚟嘅，即係完全係唔係而家咁樣咁穩定嘅。咁個人冇安全感，有啲療癒師咧就會建議，咁你去記翻起一個曾經你覺得好有安全感嘅情景，然後將嗰個感覺帶翻嚟你而家啦。但係好老實講，我由原生家庭開始，我係從來都未感覺過乜嘢叫做安全感。我係一個好唔安全嘅環境長大，然後咧其實都好似因為咁樣，我成個人嘅情緒同埋行為都係跟住嗰個冇安全感嘅劇本嚟行嘅。但係呢個係一個唔舒服嘅感覺嚟㗎嘛，我都知道自己係要改變。好啦，但係個問題係點改變呢？咁嗰陣時療癒師就話，不如做下回溯啦，睇下翻去前世啊，或者即係翻去以前嘅任何一個經歷，睇下有冇啲咩幫助啦。嗰陣時咧其實係好多嘢要處理嘅，所以我唔係話特別去做一個前世回溯為咗揾安全感。咁嗰個以前嘅我咧，其實係一個能量都比較分散嘅人。例如當下嗰一刻本來係 OK 嘅，但係我又會覺得即係好擔心啊，唔知幾時有唔好嘅嘢發生啊，又或者會失去一啲嘢啊，又驚被拋棄嘅嗰啲感覺就係，就算呢一刻穩定，都覺得唔會係長久地穩定。可能有一啲睇緊呢條片嘅朋友仔都有類似嘅經歷。咁當然啦，當我係咁諗，我嘅現實世界一定係會跟住我個劇本行，一定會反映出嚟噶嘛。咁好啦，有啲咩可以做呢？咁於是咧，我就冇咩心理準備嘅情況底下，就去咗做呢個嘅前世回溯啦。因為我非常信任嗰個療癒師。咁喺嗰個嘅療癒師嘅帶領之下咧，我翻去我嘅一世嗰度。嗰陣時我第一次見到嗰個自己咧，大概好似4、5歲嘅一個女仔咁樣嘅，即係嗰啲肥肥地嘅，着住娃娃裙咁樣，喺個好大嘅花園嗰度走嚟走去。嗰世嘅我咧係一個外國嘅屋企嘅女嚟嘅，咁個家人都幾有錢嘅。喺我身邊同我一齊走嚟走去咧，有一個男仔同我差唔多年紀，咁即係嗰啲青梅竹馬啦。咁同我一齊跑嚟跑去，喺花園度跑嚟跑去，喺間屋裏面又跑嚟跑去咁。我好依稀咁記得有一幕咧，係我坐咗喺一個好大嘅飯廳嘅一張好大嘅台嗰度，同一大班人，應該係我嘅屋企人咁樣食緊飯。好啦，咁時間一轉，我大個咗啦，去到嗰啲17、18歲嘅年紀啦，同我一齊玩嗰個男仔咧就變咗我男朋友。然後咧我就去咗一個市集，我個感覺咧係應該我要去 meet up 佢嘅。我經過咗一個碼頭，嗰度有好多船啦，我咧喺度諗，佢會唔會係準備要同我講話佢要離開我，因為佢要去第二個地方嗰度做嘢，或者有自己嘅路要行呢？其實嗰陣時咧，現實嘅我咧係咁樣諗嘢嘅，因為覺得就算好嘅嘢都會係短暫噶嘛。但係咧，當我見到佢嘅時候，又冇呢樣咁樣嘅事情發生。然後我哋喺個市集度行下行
啦，咁咧去到一間鋪頭嗰度，咁我就覺得佢係咪又要同我講分手咧？因為當時嘅我又係咁樣諗嘢噶嘛，冇咩事發生都覺得係有嘢發生噶嘛。去到一間鋪頭嗰度咧，我就睇到原來呢間鋪頭咧係當時嗰一世嘅我嘅舅父嘅。之後我哋喺個鋪頭入邊就做咗一系列嘅動作，就係好似嗰啲即係嗰啲跪喺度啊求婚啊咁樣嘅狀況啦。咁之後就見到我嘅屋企人見到我好開心啦，我又生咗一對嘅仔女，然後好平穩咁樣安詳地死去。喺呢一世嘅前世回溯入邊咧，我發現原來人咧係可以真係乜嘢事都冇，然之後就死去嘅，即係可以好安穩咁樣到老有仔女，然之後去完結一生。好啦，做完一輪嘅療癒，翻嚟現實生活，我覺得咧其中一個我開始變得唔同嘅時間就出現咗啦。雖然我做前世回溯嗰個目的根本就唔係話我真係特別為咗翻去揾安全感，但係嗰刻開始咧，我覺得我個人咧慢慢變得穩定，而嗰個穩定咧係由嗰個感覺開始慢慢變到我嘅生活都變得穩定，同埋咧真係有感受到嗰個安全感啦，唔會有啲乜嘢特別事發生咧，係真係我喺呢一世曾經嘅我啦，係從來都冇感受過嘅。點知咧喺做完嗰個前世回溯之後咧，突然間有咗嗰個感覺之後，呢個感覺咧就即刻蔓延到去我生活嘅唔同嘅範疇嗰度，然後要對所有人發生嘅事情好有安全感嘅呢一件事咧，對於我嚟講就越嚟越輕易咁樣做到。你問我嘅話咧，其實我覺得成個前世回溯咧都係幾神奇嘅一件事嚟嘅。但係雖然呢一次嘅前世經歷雖然係冇乜嘢大件事或者死亡嘅方法都比較安詳比較舒服，不過佢對於我嚟講嗰個影響係好深遠，當然就係講緊好嘅一方面嘅深遠啦。有啲人咧翻去嘅前世咧係有機會有一啲好重大嘅事件，或者有一啲好嚴重嘅創傷，又或者咧未必係一啲好似我啱啱分享嗰一世咁平淡嘅死亡方法。下集咧會同大家分享幾個案例，睇下佢哋喺今世生活遇到嘅狀況或者一啲難題，你有冇份，同埋你自己亦都可以分析下究竟前世回溯可唔可以幫到你啦。但係咧亦都要講明先，因為我確實係覺得有一班人咧係完全唔適合做前世回溯嘅，就係因為咁，所以就算呢一啲人揾我嘅話咧，我都會拒絕佢哋嘅。今集講住咁多先，想繼續了解前世回溯嘅話，記住留意下集，拜拜。